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屋企附近一間茶餐廳，就叫做茶檔，係一個 friend 有介紹嘅。去嗰日係星期日嘅朝早，咁你睇到啦，都爆晒棚。本身係諗住落嚟食早餐 A 咁樣嘅，但見到佢有一個芝士麵，就想試下同以前中學附近嗰間餐廳嘅有咩唔同。最唔同就係首先以前嗰間係白雪雪嘅嗰啲芝士，咁嘅色應該係用咗 cheddar cheese。撈好啦，你睇下隻煎蛋幾靚仔。食咗個豬頸肉先，係醃得好入味，同埋啲芝士包住佢呢就好惹味啦。之後就係個麵啦，咁最緊要嗰樣嘢就係佢冇 overcook 先啦，都仲係爽口彈牙嘅。以前做僆仔食嗰陣呢，嗰啲 cheese 係白色嘅，咁但係呢個係黃色嘅，咁我就覺得黃色呢個呢係濃味好多啦。另外嗌多咗個奶油豬，都係童年回憶啦。以前蘭桂坊間翠華就最興食呢樣嘢㗎啦。食完就埋單走人，跟住去街市買少少嘢就返屋企。